但係自己執生啊。OK，呢個時收油啊！要收㗎。係真啊！冇計啦，我真得仲犀過佢啊！我培養緊感情。係咯，慢慢嚟啊！下年我同佢嚟啊！喂！好喎！哇吼！冇得。係飛出啊！直情。佢會唔會失控㗎，老細？好難講喎。我覺得佢已經豁出去，豁咗啦。喂，我覺得佢未講完，我見唔到啊！我見唔到啊！已經啱啱先講完豁咗啦，咁就落咗去喎。晾得住啊！點解唔係好大鑊啫？我見到，坐唔啊！喺度，但係都以為好遠。我獎都冇事。我獎爛咗隻，爛咗隻。斷咗隻腳。哦，呢度北斷咗啊！誒，呢度咪斷咗？呢度斷咗。斷咗，係啦。唔係豁出去有時都要付出代價嘅。係啊。講啊，豁出去人出。唔係，其實去到咁遠咧，真係控制唔到佢。哇！呢個要換金屬獎搞啦，今次。佢又有嘢搞咯喎，真係。哦，買嘢定係去？喂，但係損傷真係輕微喎，順便換埋呢個咯。你咦係喎，兩邊都一定要換喎，真係。呢個咯。好。OK，好。